你好，今日由我世紀21羽田地產神三 Albert 介紹間筍盤俾你哋。呢個屋苑名稱呢叫海寶花園啦，前年已經做完大廈維修㗎啦，業主已經夾咗18萬幾啦，所以層樓係冇乜後顧之憂嘅。呢個盤呢獨家得我有嘅啫。我睇廚房啦，洗衣機位啦，呢個就廚房窗啦。我睇客廳啦。客飯廳分明嘅，前面呢個位係梳化位啦，電視機位、飯台位。有啲人呢會喺呢度呢做咗櫃嘅，做到頂，多個儲物空間。海寶花園呢仲有特色啦，呢度仲有騎樓仔嘅，有啲可以晾下衫啊，擺一紮物品都冇問題嘅。OK， 我哋睇下廁所。廁所都好大啦，明廁啦。我哋睇間房先，房都係四正正嘅，冇窗台位，所以十分之好擺嘢啦。呢邊就望返迎林嘅。我睇下主人房，主人房呢邊呢，因為依家係單邊啊，所以多咗對流窗嘅，所以見呢邊兩邊窗，所以係好扯風嘅。呢邊就向南啦，向南嘅。OK， 我再睇隻廳先。如果你哋有咩疑問呢，就聯繫我啦。呢個盤得我有鎖匙嘅咋。唔該晒，拜拜。